我哋一路睇緊路加福音嚇，即係已經今日咧，我哋係第7次睇路加福音。路加福音裏邊咧就我哋今日會睇第5章嚇。咁好似我講路加福音咧，整卷書咧，我哋會環繞呢個主題，就係神係嗰位尋找同埋拯救失喪嘅人。咁咧，我問一個問題嚇。今日我嘅題目就好簡單嘅，跟從主。點樣跟從主咧？就喺佢嘅恩典裏邊，我哋進入呢個新嘅生命。有冇聽過一個笑話？個笑話就係咧，有一個人帶隊，係一個日本人帶隊。咁咧，佢就對跟佢旅行團嗰啲人就話咧：你見到我支旗，我去邊咧，你就跟去邊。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未。咁咧呢個導遊咧，咁一路帶啦，咁啲人好忠心嘅跟佢啦。咁但係咧佢有3急，咁佢揸支旗啦，咁佢入廁所，咁成班人跟住我入廁所嚇。咁即係我諗下，即係我哋講呢個故事就係咧，其實點樣跟咧好重要啊！跟乜嘢嚇？佢講話你跟嘛，咁佢嗰班人好忠心啊，跟啦係嘛？咁但係主耶穌叫我哋跟從佢嘅時候咧，係點樣咧？咁啊，今日我哋睇呢段經文，好熟悉嘅。呢個經文有39節，咁我諗我用少少時間一齊睇完，即係大家都熟噶啦。但係我覺得神嘅説話可以直接同我哋講啊。咁我哋一齊嚟讀呢39節，好冇？好，第一節，我哋一齊嚟。耶穌站在革利撒迦勒湖邊，眾人擁擠他，要聽神的道。他看見兩船停在湖邊，漁夫離開船，洗網去了。他上了西門的那一隻船，請他撐開，離岸不遠就坐下，從船上教導眾人。講完了，就對西門說：把船開到水深的地方，下網打魚了。主啊，我整夜勞苦，毫無所得，不過我願照你的話下網。他們下了網，就圈住許多魚，網幾乎裂開，就招呼另外那隻船上的同伴來幫助。他們就來把2隻船裝滿，甚至船要下沉。西門彼得看見這裏情景，就俯伏在耶穌身前，說：主啊，離開我，因為我是個罪人。他和跟他在一起的人，因這網所打的魚都十分驚駭。西門的夥伴西比泰的兒子雅各、約翰也是這樣。耶穌對西門說：不要怕，從今以後你要作得人的漁夫了。他們把2隻船割了網，撇下一切，跟隨了耶穌。有一次，耶穌在一個城裏，突然有個身體麻風的人看見他，就把臉伏在地上，求他說：主啊，如果你肯，必能使我潔淨。耶穌伸手摸他，說：我肯，你潔淨了吧。麻風立刻離開了他。耶穌吩咐他不可告訴任何人，你只要去給祭司陳查，並且照着摩西所規定的，為你得潔淨獻祭，好叫向多人作證。但他的名聲越發傳揚出去，成群的人要聽道，並且要使他們的疾病痊癒。耶穌卻退到曠野去禱告。有一天，耶穌正在教導人，法利賽人和神他們是從加利利和猶大各村並耶路撒冷來的。主的能力與他同在，叫他能醫病。
有人用財抬着一個毯子，想送進去放在耶穌跟前，因為人多，沒有辦法進去，就上了屋頂，從那間把毯子和床正在耶穌跟前。他看見他們的信心，就說：朋友，你的罪赦了。經學家和法利賽人就議論起來，說：這人是誰？竟然說僭妄的話。除神一位以外，誰能赦罪呢？耶穌知道他們的議論，就對他們說：你們心裏為什麼議論呢？說你的罪赦了，或說你來行走，哪一樣容易呢？然而為了要你們知道人子在地上有赦罪的權柄，我吩咐你起來，拿起你的床回家去吧。那人立刻當眾起來，拿着他躺過的床，頌讚神，回家去了。眾人都驚奇，頌讚神，並且十分懼怕，說：我們今天看見了不尋常的事。事後耶穌出去，看見一個稅吏，名叫利未，坐在稅關那裏，就對他說：來跟隨我。他就撇下一切，起來跟從了耶穌。利未和自己家裏為他擺筵席，有許多稅吏和別的人一起吃飯。法利賽人和經學家埋怨他的門徒說：你們為什麼和稅吏和罪人一起吃喝呢？耶穌回答說：健康的人不需要醫生，有病的人才需要。我來是要罪人得悔改。他們說：約翰嘅門徒常常禁食祈禱，法利賽人嘅門徒也是這樣，而你的門徒卻又吃又喝。耶穌說：新郎和賓客在一起的時候，你們怎可以叫賓客禁食呢？但那日子到了，新郎要被取去，離開他們，那一天他們就要禁食了。他又對他們設個比喻說：沒有人會從新衣服撕下一塊布，補在舊衣服上。如果這樣，不但這新衣服撕破了，而且新撕下的布也和舊的不調和。有沒有人新酒就會把皮袋飲光，不但酒流掉，皮袋也損壞了。人總是把新酒裝在新皮袋裏。喝慣陳酒的人，從不想喝新酒，他總說陳的好。我願神祝福讀嘅同埋聽嘅。嗱，呢39節咧，其實我哋都好熟噶啦嚇。但係咧，我希望從3個角度去睇呢39節，講點樣跟隨主嚇。第一樣咧就係喺彼得同主耶穌嘅相會裏邊，喺個際遇嘅裏邊嗰個嘅環境咧，主耶穌同彼得講，叫佢跟從，而彼得點樣去回應順服神嘅説話，由1到11節。咁當主耶穌叫咗彼得咁樣做嘅時候咧，下邊呢個路加咧，佢就描述咗兩個好特別嘅經歷。兩個經歷咧都係講到兩個有病嘅人點樣係嚟到神嘅面前，經歷咗神應許嘅潔淨同埋赦罪。喺當中其實係講到一個新嘅生命喺神嘅恩典裏邊所經歷嘅恩慈跟住之後咧，神就第3段咧，我哋睇27到39裏邊咧，
就講第三個人，第三件事，第三個人裏邊咧講到一個嘅喺當時唔係好受歡迎嘅人利未，神點樣呼召佢，而喺呼召嘅裏邊佢點樣開始新嘅生命而生命開始一個新嘅生活，彰顯生命裏邊嘅新樣式嘅時候咧，神就用咗個比喻嚟講點樣過呢個新嘅生活所以好籠統嘅睇39節，但係咧，我覺得係今日對你同我都係一個好嘅提醒盼望喺我哋Rich 長問我哋我哋每個人裏邊都有新生命係咪坐喺呢度嘅我都知道大家信咗耶穌啦，咁都聽到神叫我哋跟從佢，咁跟從裏邊我哋點樣可以經歷到喺神嘅恩典有一個新嘅生命樣式？第一個咧就係講到一開始1到11節咧，講到神喺咗呢一個嘅迦南嗰個叫咩換眼鏡睇唔到呢度，嗰度我都睇唔到，呢度睇唔到。佢哋咧就神係叫西門佢去，因為佢喺個加勒比海嗰度咧就傳福音，但係咧太多人啦，所以咧佢就咁啱有兩個遊艇喺度，係咪？有兩唔係遊艇，兩個漁船係咪？但係兩個漁船係空嘅，因為船主上咗岸補網啊嘛，補網嘅時候咧，咁耶穌就大家記得個故事咧，耶穌其中一個係屬於彼得嘅，咁另一個咧就係西比泰嘅兒子，因為我哋睇聖經話佢嘅伙伴約翰同埋雅各啊嘛，就係叫佢賣佢嗰隻船嚟到裝滿咗係。咁喺嗰度嘅際遇裏邊咧，神叫彼得落網打魚，咁但係彼得嘅回答就係話：你唔係漁夫，我哋係漁夫，係嘛？佢叫佢打魚嘅時候係天光定夜晚黑啊？天光。通常打魚係幾時啊？朝頭早。夜晚黑去攞魚，有時佢哋嗰啲佢哋係即係我記得我同Judy 我哋個孫未出世嘅時候，我哋去Charleston South Carolina 幫佢哋1個月。咁我哋去到 Charleston 嘅時候，發現咧嗰度啲蝦咧咁大隻，新鮮嘅。嗰啲人咧就係半夜出去捉蝦，啲船，跟住咧朝頭早咧就去到個 parking lot 嗰度賣，幾錢一磅？5蚊一磅，好平啊！咁大隻喎，新鮮嘅喎。咁我又問佢點解嘅？因為我哋要我問嗰啲人話點解你半夜出去咁辛苦？對我嚟講好辛苦啊，半夜嚇。咁佢話咧唔係，因為佢哋捉蝦咧係要嗰個時候先。我唔係釣魚嘅人，又唔係捉蝦嘅人，但係總之佢就話嗰個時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彼得有一樣好得意嘅嚇。彼得咧，神話你而家去落網啦。咁彼得嘅回答話：喂，唔係喎，神，我哋成晚咁即係話俾你聽，佢哋打魚係夜晚黑嘅，係咪？佢話我成晚打咗啦，冇魚，即係佢唔係佢呢個係佢嘅職業啊嘛。如果係職業，即係佢哋知道幾時出去打魚啦。咁咧，但係彼得講得好得意，我哋做啦，既然你咁講，喺呢度咧，第一樣嘢跟隨主咧。神要求嘅係要先順服，唔係要睇見回收，係咪？即係我哋而家知道有回收啫，但係彼得神叫佢嘅時候，佢已經駁咗耶穌嘅咯，係嘛？唉，我哋做咗成晚啦，蝦毛都冇隻啊！不過既然你咁講，我哋就咁做啦。咁你估佢係心甘情願啦，定係心不甘情不願咧？無可奈何係咪？佢坐咗上去架船啊嘛，因為佢唔可以話
所以喺呢一度我哋睇到咧，當耶穌叫彼得，佢係呢個 professional fisherman 係咪？專業嘅，即係好似譬如你哋係專業種嘢嘅人，你話點做？我哋完全唔識嘅，你哋係要咁做。或者啲人係好識整煮餸嘅，好識整棘嘅，嗰啲係專業嘅人啦。佢講啦，佢知道乜嘢啱與錯，從經驗當中。但係彼得專業嘅，咁佢嘅經驗話俾你聽咧，白天咧唔容易捉魚，但係咧神叫到，雖然應該嚟講夜晚係時機，佢知道跟隨嘅時候咧，所以喺嗰個裏邊咧，佢經驗到一樣好特別嘅嘢啊，就係話唔單止打到好多魚啊，因為經驗咧就捉唔到嘅白日，所以佢話你唔使叫我去啦，因為我哋夜晚做咗好多做唔到。但係今次咧，佢特別就係喺學習跟從主嘅裏邊咧，佢學到咧，其實神咁講，佢你咁樣叫我就咁做啦。順服嘅裏邊咧，佢學到一樣嘢就係佢嘅經驗同知識咧，對比對神嘅信心更重要。信服。咁喺呢一度裏邊咧，即係我諗對你同我都係一個好大嘅功。嗱，呢個故事咧，即係頭呢卷11章，我哋聽過好多次啊，就係好多次嘅裏邊啦，對你同我最大嘅印象，除咗神蹟出現啦，係咪？因為聖經講，其實另一個記載話，佢哋多到咧連個網都就嚟破裂啊嘛，係咪啊？咁啊上咗，但喺呢度咧，我想俾大家去思考，即係因為我喺度預備嘅時候，我都問自己，彼得嗰個跟從，除咗經驗上面信心勝過之外，咁我自己點樣應用呢11節嘅經文？我諗到嘅就係3方面。第一咧就係、如果我哋時時照自己識嘅經驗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就會經驗勝過神自己嘅話語，唔得㗎。但係如果我哋按照神教我哋嘅話語去做咧，咁啊代表我係真誠去跟從佢。因為咧要做一個真正嘅門徒啦，即係跟主嘅門徒啦。好多時候咧唔係話睇見咗結果，我哋先順服，而係咧我哋順服咗先睇見神賜予嘅果子。今朝我揸緊車嘅時候，有一個以前嘅會友打電話俾我，咁我唔聽嘅，因為我揸車我通常唔聽電話。咁但係我見到呢個人，佢第一次打嚟我唔聽。第二次又再打嚟，咁我就唔知佢係咪有咩急事咧？咁所以我聽。呢個人佢問我咩問題咧？佢話：牧師，我想介紹一個人嚟你哋教會，你個地址係乜嘢？咁我揸緊車啊，我又唔係好記得 CV First 嘅地址啊嘛。我話：咁你打俾師母啦。咁佢話 OK。講呢樣做咩咧？即係呢個咧，其實我諗一直都喺度為教會嘅成長祈禱啊。咁即係除咗自己要做我哋嗰份，亦都透過神要藉著一啲我哋認識嘅弟兄姊妹，去將教會介紹俾人。咁呢，我知道佢今日未必會嚟嘅，因為佢話嗰個人喺後邊，因為佢叫咗嗰個人咧，佢喺度話牧師啊，佢就喺我旁邊嘅，你同佢講啦。我而家唔可以同你講，因為你叫佢打電話俾師母啦咁。咁我知道佢收尾打俾 Judy。咁嗰個人話：我唔係咁急㗎，即係佢同我講我唔係咁急嘅，但係我想去睇下。咁我話唔緊要咁。即係我嘅意思就係話咧，喺我哋開始呢個教會裏邊咧，
我哋順服神要帶領我哋喺呢度做一個福音嘅點，做為佢哋做見證。而神要走嘅咧就係我哋要先行咗順服嘅路，咁慢慢咧神唔係話神俾咗好多人我哋先開始呢度，而係神喺當中經作。咁喺呢度咧，彼得嘅回答唔係話神話你喺嗰邊打咧肯定好多魚嘅，神只係話你去到嗰邊落網係咪？神冇講到話你會唔會好多魚嘅喎，但係收尾佢落咗網攞上嚟先見到魚係咪？但係佢第一步要咩啊？聽行出去係咪？嗰個係順服啊嘛，信心嘅順服啊嘛，跟從嘅順服啊嘛。只有咁樣先見到有冇個網有冇魚噶嘛。咁同樣，我哋做一個神嘅門徒咧，神要嘅唔係我哋睇見咗先至順服，而係話順服咗之後咧，神嘅恩典會俾我哋睇見佢嘅果子。咁另外喺呢度講咧，即係神咧唔係淨係要我哋去相信佢，神要我哋去跟從佢。跟從嘅意思就係話擺上，神咁做，我就咁叫我哋咁樣行。喺講跟從嘅時候咧，我諗神有一個好大嘅提醒嚇，即係我哋特別我哋每個人嘅生命都係喺神嘅手中嘅時候啦。我哋幾日前收到個Judy 先同我講嘅，佢即係聽到一個人同佢講，就係我哋喺下邊認識一個講廣東話嘅一個姊妹，咁佢有個 boyfriend， 下邊啲有好多 boyfriend 我發現 boyfriend 同 girlfriend， 咁啊我都認識佢哋兩個，佢有時嚟團契，有時嚟個下邊嘅教會，咁好奇妙嘅就係呢個嘅 boyfriend 咧，佢哋兩個都講廣東話嘅，但係英文好好嘅。咁呢個 boyfriend 咧就我識 CIBC 一對嘅弟兄姊妹，咁有一日我哋同佢食飯嘅時候，佢話你識唔識某個人喺你嗰度住啊？我識佢。佢話以前咧佢同佢太太，我哋同佢做過嗰啲唔係婚姻輔導，即係邱清泰有一個機構係幫家庭嗰啲嘅嘢，咁佢同佢哋做過呢方，同佢以前嘅太太，咁等佢太太過咗身，咁所以佢係單身。咁呢個姊妹咧，佢先生又過咗身，咁點解係做 boyfriend 同 girlfriend？ 佢哋兩對以前都識嘅，兩對係好好朋友。咁一個太太死咗，一個丈夫死咗，咁而家咧兩個都係單身，咁兩個就變咗 boyfriend girlfriend。講呢個做咩咧？就係呢個弟兄咧，喺屋企昏迷咗，但係冇人知道，4日後先知道。咁咧，所以琴日我收到嘅消息，即係佢返咗天家。咁講呢個係做咩咧？就其實喺我哋身邊咧都有唔同啲唔同嘅人，係咪？即係都係其實神要我哋嘅咧，就係有機會咧，就係做福音嘅使者，透過神喺路加福音提醒我哋。打魚，神同彼得話：佢而家要做得人嘅漁夫嘛。咁今日你同埋我咧，都同樣神要我哋做個得人嘅漁夫。而嗰個係在乎咩咧？神俾機會我哋，就喺我哋身邊擺啲嘅人。有好多時候啦，等下啦，未必有時間。所以喺呢一度咧，第一個神提醒我哋咧，跟從主咧係要順服佢嘅話。咁我哋知道神俾咗一個好重要嘅使命俾你同埋我，去使萬民作我門徒，係咪？作我門徒裏邊唔係做牧師傳道人，就係做一個管治。神用我哋嘅生命，用我哋同人嘅關係，
嚟到去見證神係一位賜生命嘅主。咁第二個咧，唔單止神要我哋去順服佢嘅説話，因為呢個係一個神俾我哋嘅使命。咁結果如何唔係在乎我哋，結果係神自己。咁第二個咧，當我哋聽到神話要跟從佢，經歷到神自己話語嘅真實嘅時候咧，喺12到呢一個嘅26節嗰度咧，神就講咗兩個嘅事情。而家呢兩個事情咧，都係講到人咧去到呢一個恩主嘅前面。咁第一個咧就講長大麻風嘅，長大麻風嘅人，係佢嚟到嗱。咁我哋要將自己擺喺佢即係當我哋自己係長大麻風。長大麻風大家都知道係嘛？我哋其實係唔能夠去到人當中啊，係咪？即係你有冇試過出街咧？如果你係長大麻風咧，你揸住個大喇叭，走開啊！污糟嘅人嚟啦，咁啊，係嘛？即係因為佢哋要話俾人聽，佢係長大麻風啊嘛。咁所以，但係呢度咧好奇妙嘅就係呢一個人咧，佢話當耶穌去到一個城裏邊，有一個人滿身即係睇得到咯喎，亦都眾人都知道有咁嘅人喎。佢話咧呢個人咧就將自己臉伏在地，都唔敢面對耶穌。但係咧，同主講，佢話主啊，如果你肯，就會使我潔淨。嗱，第一樣嘢咧，即係喺呢一度，佢嚟到神嘅面前咧，佢兩個好特別嘅，佢有一個好特別嘅態度。佢話如果你肯，佢唔係話如果你能，係咪？咁第一，我哋會問點解佢唔講啊？如果你可以。有冇諗過點解佢唔講話你可以啊？佢知道佢可唔可以啊？可以係咪？如果唔係佢唔會話。但係咧，佢問你肯唔肯？係因為喺佢嘅生命裏邊咧，佢可能經歷好多人唔肯接觸佢，係咪？佢好多人要鄙視佢、排斥佢啊嘛。即係喺佢嘅心裏中，哎呀，你係得嘅，不過我唔知你肯唔肯。咁喺呢一度咧，其實。第二個我哋講到路加福音講到神係尋找同埋拯救失喪嘅人嘅裏邊啦，我要明白一樣嘢就係、當每一個人去到神嘅面前，或者我哋去到神嘅面前，將人帶到佢嘅面前嘅時候啦，其實神需要我哋嘅喺經歷神自己嘅恩典赦罪之前啦。有一樣嘢一定要好確定，就係、相信耶穌係有能力、有主權。所以佢冇話你得唔得，係你肯唔肯。佢知道神有咁能力，而主權亦都喺神度。所以佢問我：你肯唔肯？所以呢個長大麻風嘅人咧，佢唔敢去強迫神照佢嘅心意去做，反而咧，佢話如果你肯，就係將咩？將自己完完全全順服嘅交喺主慈愛嘅手裏邊。星期六我同朱莉去探，我上次都有講到，有一個喺我哋下邊住嘅一個太太啦。咁佢啱啱好似阿 Richard 同埋 Belinda 做完後邊L345，咁啊佢話佢開咗5個 incision， 我唔知 normal 定唔 normal。佢話我開咗5個 incision， 咁樣佢話裏面有2條嘢啊，有2條鐵。佢話我第時過機場啊，要話俾佢聽係咪？即係嗶，佢話唔可以嗶嘅。咁即係佢話咁啊，即係去探佢嘅時候。佢同我哋講一句説話，因為之前我哋知道佢要開刀啦，咁佢知道我係牧師，知道我哋去教會，我哋都邀請過佢嚟嘅，但係每次佢都唔得或者
某原因啦，即係佢一係啲孫生嘅，一係自己唔知咩咁。anyway，咁我哋知道佢有病嘅時候咧，我哋就話我哋為你祈禱啦。咁佢係6月1號開刀 ，OK。咁啊為你祈，咁我就會 send 啲嘢俾佢，話為你祈禱啦。咁 send 一首歌俾佢。咁星期六我哋去探佢嘅時候咧，咁佢第一句就多謝你為我祈禱。咁一個唔信嘅人，佢即係佢係好真誠嘅，佢話真係好 appreciate 你即係關心我啊，為佢祈禱。咁我哋喺度諗嘅一樣嘢就係話，佢係有需要係咪？但係呢個需要咧係我哋幫唔到佢。醫生都未必，佢自己都話我都唔知。佢仲痛啊！而家係仲痛，佢坐喺度。咁但係就即係可以行啦，做到少少嘢咁。咁佢話希望以後好啲啦。咁我只係鼓勵我哋有2個 OK 嘅而家咁佢話咁跟佢9號就翻屋企啦。佢而家喺個 rehab 嗰度，即係我哋去個 rehab 嗰度睇佢。咁喺呢度咧就係我哋同佢講。佢話係啊，我哋做唔到咩，不過為你祈禱。咁完嘅時候啦，咁我哋坐咗一陣，我哋就話我哋走啦。不如咁我話，不如我哋一齊做個祈禱。我就請 Judy 為佢祈禱。佢又識阿門喎，即係明唔明啊？咁即係佢個回應咧係好真誠嘅，即係咁我自己又覺得即係我希望佢睇到喺佢生命嘅裏邊，當我哋祈禱嘅時候咧，佢係感受到我哋係去到一個神嘅面前，唔係我哋2個耷低頭咁樣，而係佢感受到係去一個神嘅面前。呢個神咧係有權力、有主權，即係咁樣。我覺得我未必我哋做到好多，未必我哋可以同佢講好多，但係我覺得希望咁就好似呢一個人如果你肯，我盼望就係希望佢都肯同神講神，你去醫治我。咁第二樣嘢，第二個喺呢度裏邊咧就講到大家都聽過啦，即係呢個癱咗嘅人係咪？咁4個好朋友啦，我深信係應該係好朋友啦願意為咗呢個嘅需要嘅人破釜沉舟屋頂都插埋，諗下如果嗰個係你屋頂，你都唔知點諗突然間有個窿咁，有個台。咁但係咧，即係呢個故事裏邊一樣嘢咧，就係聖經話咧，呢幾個人咧，雖喺人睇嚟咧有好多難助，去到滿晒係咪？咁算啦咁。但係佢千方百計卒之上屋頂掟佢落嚟嘅時候咧，聖經話咩？耶穌咧見到他們的信心。咁我成日喺度問，我諗有好多人都問，呢個他們係淨係呢個朋友，呢4個朋友包唔包括瞓喺度嗰個人？明唔明啊？即係我相信，除咗呢4個人啦，咁呢一個被抬嗰個都話，即係我唔知道佢有幾大信心啦，但係起碼你願意我都去試下啦，係咪啊？即係佢唔喐得㗎嘛，你點抬我咧？但係起碼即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好多時候留意咧，即係聖經話耶穌睇見佢哋嘅信心，咁就話你個罪得赦啦。咁我哋跟住咧就好留意後邊嗰段啦即係啲解經家就呢個係乜鬼啊？咁都咁講係嘛？即係喺度講咁，但係耶穌講好特別，佢話要證明人子對地上有赦罪嘅權柄。所以呢一個故事講到啦，就係話咧，神嘅醫治咧唔係淨係身體嘅醫治，係講到生命赦罪嘅權柄。咁喺呢個裏邊咧，當我哋話跟隨主帶人到神嘅面前，好似呢4個人咧，佢哋一樣嘢就係讓人經歷喺神嘅恩典當中，生命得到某方面嘅醫治。如果神醫治佢，但係最重要咧係屬靈嘅生命得到醫治。
咁咧我就諗下，咁呢兩個嘅經歷咧，帶人到神嘅面前咧，其實我哋點樣去應用？即係你同我哋每日都喺度嚟到神嘅面前，係咪？神同我哋有唔同嘅用佢嘅話語去啟示我哋。第一樣嘢咧，其實神要我哋認知喺呢12到26節呢兩個人嘅經歷嘅裏邊咧，第一樣嘢神俾我哋睇見啦，真正嘅恩典啊，唔係淨係好似掩藏我哋啲污垢嗬，但係其實神要醫治我哋嘅內心嗱，因為大麻風咧最大嘅問題咧，除咗被人拒絕之外咧，其實佢心靈受到好大嘅創傷啊，因為唔受群體嘅接受啊，有好多甚至可能我唔知有冇罪惡感啊，即係可能即係會我有呢個係唔知我犯咗咩罪，但係又唔知係乜嘢。總之就係拒絕孤單嘅心靈啦，喺人嘅裏邊咧，其實係好慣常。咁我諗我哋認識嘅人當中，包括我哋自己，我哋曾經生命裏面經歷神嘅醫治啊，嗰個恩典啊，我哋嚟到神嘅面前，最大嘅釋放，其實好多時候係我哋能夠從內裏一啲嘅捆綁、一啲嘅污垢、一啲嘅罪惡咧，得到醫治嘅時候咧，我哋經歷神俾我哋嘅絕大嘅好處。咁咧，當我哋話嚟到神嘅面前，經歷神嘅潔淨同埋赦罪啦，有一樣嘢就係好多時候外在嘅病咧，神好多時候先要處理係內在，所以呢個癱子咧，神冇話你起身行走啦，先要我唔知佢點解會癱啦，但係但係神要處理咗佢同佢嘅關係。咁我諗好多時候我哋同人來往，將呢個福音同佢哋分享嘅時候咧，要俾佢哋睇見一樣嘢，神會處理我哋外在嘅嘢，但係重點係要處理內在，我哋同神嘅關係。特別人而家越嚟越唔係成日來往啊，好多時候都係喺網上嘅時候咧，內裏嗰個需要越嚟越大。而信心咧，唔係淨係自己有把握，好似呢四個朋友係有把握，但係咧係佢更加願意係咩？將佢有需要嘅人咧帶到去主嘅面前。咁可能我哋話我哋相信神嘅福音有主權，神有自己嘅時間，但係神要透過咩？你同埋我喺我身邊，有啲人要透過我哋，佢先可以聽到福音。咁所以咧嚟到主嘅面前咧，你同我係一條管子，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呢一方面，去成為一個跟隨主而主要使用，將人帶到神嘅面前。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喺呢度講到咧，就係當一個人見到遇見主，聽到神嘅呼召嘅時候咧，佢嘅生命係有改變。咁呢度就係講到利未啦，利未本身係一個稅吏啊嘛。你識唔識人喺 RS 做？我識㗎。我哋以前團契有個人咧，即係佢唔係做收稅嘅，但係佢喺 IOS department 做嘅。咁有時我諗有咩問題都可能揾下佢。但係呢個唔係個嚇，但係呢一個咧稅吏咧喺當時嚟講咧，其實好乞人憎，係咪？係好乞人憎啊！見到佢恨不得做咩？即係一個好受人輕視嘅職業。但係就係因為咁嘅時候咧，當神嘅恩典臨到佢嘅時候啦，呢度所以神同佢講：你嚟跟隨我。嗱，我相信神喺佢生命一直喺度做緊工㗎啦。如果唔係就咁講一句，佢唔會跟佢。即係我相信利未一路喺度聽到神耶穌嘅工作嘅果效，見到人生命嘅改變嘅時候，當
耶穌嚟到願意同佢傾偈，而話你嚟跟我嘅時候，即係話你要做我做徒弟啊，係咪？即係你係願意嚟到跟住我嘅時候咧，佢個反應就係話我咁樣人人都唔中意又憎鄙視嘅，但係你願意接納我。而喺呢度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好大嘅反應。聖經話咧，佢就撇下一切，起嚟跟隨了耶穌。呢度咧講咗利未咧喺生命裏邊咧有3個好重要嘅動作。佢本身係喺佢收稅嘅時候，佢係點啊？坐喺度係咪？佢坐喺度啊嘛。聖經話咧，佢就起嚟。咁即係有啲行動啦。我哋而家聽阿神話，你跟我咁啊，等得閒先啦。跟住攞個手機出嚟睇我啲時間表啦，係嘛？佢話即係我哋會先我方唔方便先。但係你留意一樣嘢咧，利未嘅回應咧，神嘅呼召嚟到嘅時候咧，佢係有一個動作上面表示從坐而起身，願意有所行動。第二咧，佢講話佢撇下一切。嗱，當我相信佢講撇下一切嘅時候，我就哇，代價太高啦！咩叫撇下一切啊？咁我哋後邊我哋睇到咧，就係佢生命開始改變嘅時候，佢有價值觀嚟講，因為跟住講佢喺屋企開 party 啊嘛，請好多人嚟啊嘛。咁咧，我有冇請過人嚟你屋企啊？請人嚟啊，越多人費用越大。係 depend 你請佢食乜嘢係咪？咁哇！即係睇翻，即係佢越撇下意思就係為到一啲更值錢、更有價值、生命更願意嘅嘢，佢願意放低佢以前嘅嘢。跟住咧，第三佢話放下一切做咩？嚟跟隨佢。即係意思就係話咧，喺佢嘅生命嘅裏邊咧，佢開始一個新嘅生活方式。唔係以前嘅價值觀撇下一切，而係而家嚟跟隨一個新生命嘅樣式。而呢個新生命嘅樣式係點咧？咁我哋記得喺開 party 嘅時候咧，咁路加講咧，佢就話佢請咗利未咧，就請咗一班嘅朋友啦，同埋稅吏啦。咁冇講嗰班朋友係咩人嚇，但係跟住咧，佢話咧宗教領袖咧就疑煙吟吟啦。我好肯定佢冇請宗教領袖，係咪？宗教領袖唔會去稅吏屋企噶嘛，係咪？即係你請我都唔去咁啊，因為嗰啲咁。但係咧佢睇到啦，跟住喺度同耶穌嗰啲門徒講哇，咁都得嘅咁。但係咧路加咧係描述咧，佢請咩咧？請稅吏佢啲同事啦，另外係咁啊罪人。即係其他嘅人咧，喺路加嘅觀點咧，呢一班同神冇離開咗神同冇關係，唔係好似呢班宗教領袖自以為是嗰啲人覺得我係好人嚟嘅，我唔需要嘅。咁喺呢度講嘅意思係咩咧？因為當接受呼召嘅時候，知道自己內心嗰個嘅貧乏同神嘅關係分離，所以佢行動上面有改變，起身將價值觀轉變，你要跟隨神嘅時候。所以新嘅生活咧係有新嘅價值觀，唔係喺舊。咁跟住咧，如果我哋繼續睇嗰段咧，講呢個時候，突然間會講咩咧？新酒放喺新皮袋，爛咗嘅衫揾一件新嘅布去補。咁我哋睇嗰兩個比喻嘅時候，想咩意思咧？其實嗰兩個比喻好簡單嘅啫。嗰兩個比喻就係話咧，喺跟從主嘅角度裏邊咧，佢利未咧有個新嘅價值觀，再唔係用以前嘅方法嚟過活，願意嚟到去按住神嘅教導啊！我都係一個稅吏，亦都係一個罪人，但係神仍然憐憫。恩典臨到啦，我都願意將呢樣嘢同我以前嗰班人一齊講。但係咧，呢班宗教領袖咧就排斥咗呢一班嘅罪人，係咪？咁所以神嘅意思就係話喺神嘅角度嘅裏邊咧，
我哋需要有個新價值觀，唔係再以前，哎呀我去開教會嘅，所以你哋咩咧都要用我嘅方法先為之係好嘅，喺呢度啦。咁神嘅呼召過一個新嘅生活，你同我屬於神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去應用喺呼召嘅裏邊？第一咧，利未俾我哋睇見一個好重要嘅功課，佢嘅悔改咧唔係淨係，唉，早知當初，早知如此何必當初，早知成日俾人吐口水賣酒，話我係酒狗，人唔中意我，唉，早知唔好做稅吏啦，係嘛？但係唔係佢唔係有後悔喎，但係咧佢咩咧？佢將佢原本嘅價值、舊嘅生活咧放棄咗，反而起嚟嘅。呢個係一個真正悔改生命嘅改變。第二咧，福音嘅恩典咧，就唔係淨係想將舊生活修補一下，好似喺度爛咗攞塊布補一補啊，而係咧，我哋要有一個完全更新新嘅心、新嘅生活方式、新嘅眼光去睇。所以我成日喺度諗啊，神擺我哋喺某個地方，無論 Rossmore， 無論 Stonebridge， 無論我哋喺希活、聖嘢住，神擺我哋喺邊個地方，有佢嘅心意。但係我既然係一個更新嘅人啊，我哋睇所做所每日生活嘅裏邊，我要有一個更新嘅眼光去睇神點樣要使用我哋。最後咧，跟隨耶穌咧，唔係換一個宗教嘅形式，係要我哋生命完全嘅更變。嗱，好似彼得，神讓佢經歷神嘅大能咧，係要佢睇見，唔係佢慣常嘅方法，但係佢願意順服。呢個更新嘅咧，唔係我哋自己覺得神又可以醫我，而係話願意嚟到神嘅面前，好似咗大麻風嘅話，如果你肯睇見，唔係我嘅心意，係神自己嘅時間、神嘅應許、神嘅主權。最後咧，利未聽到神嘅呼召，唔單止聽到，更加願意話起嚟放下一切，跟隨神。咁我哋都聽過呢啲啦，就話若有人跟隨我，要背起十字架，係天天嚟到跟隨我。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口號啊，定係生命嘅更新？我相信路加提醒我哋係生命嘅更新。彼得見到神嘅奇妙作為，睇見新嘅事，佢唯一嘅反應就係跪喺神嘅面前話：神啊，離開我，因為我係個罪。睇見光景啊嘛。咁同樣，但係因為咁嘅時候咧，神嘅憐憫咧，生命有所改變。咁你同我同樣需要，咁求主都係幫助我哋喺做個結束祈禱。天父，我哋對呢39節嘅經文睇過好多次，聽過好多次，但神，我哋需要嘅係你俾我一個更新嘅眼光，俾我有一個清楚嘅明白，跟隨主係要有個新生命嘅樣式。有嘅時候我哋都有我哋嘅軟弱，有嘅時候我哋會忘記，好多時候我哋會體貼我哋自己個人嘅私欲。係神，我多謝你俾我哋透過你嘅話語去知道你嘅真實，更加多謝你每個月俾我有機會守聖餐，從聖餐嘅裏邊一個嘅運作嘅裏邊，我哋再一次經歷主你係嗰位赦罪更新嘅主。求主你自己悅納我哋今日喺你面前嘅敬拜，只有你知道我哋內心。我哋有咁祈禱交託，奉耶穌名求，Amen。